家到我哋參觀3樓啦，係啦，3樓一個大嘅主人房，影下先，有2個落地玻璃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真係身份嘅象徵嚟㗎啦，係啦。住呢度簡直係變呱呱呀，係。咁啊，洗手間一定唔使爭㗎。茶嘅時候咧，都係可以2個一齊茶洗面啊咁樣咯。係 ，OK， 係。咁啊，出嚟嘅時候都非常之寬敞。主人房嗱，主人房我哋對出嚟都有個小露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夜晚又可以喺度賞下星星、月亮啊嗰啲咁樣。係啊，呢個放鬆嘅地方簡直冇得頂啦，係。好，咁我哋最後我哋去翻呢個露台啦。到我哋睇天台嘅時候啦，好，哇，呢度啊，簡直朱茵啊可以。好，好大風啊，好舒服啊，呢個。咁啊，睇落去，全部景觀都睇晒㗎啦，係啦。感覺上有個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啊！耶！好啦，咁感覺上咧，成個景觀啊，望晒㗎啦。咁啊住呢度就唔使諗啦，係啦，有啲乜嘢 PM 我 ，OK？耶！